大家好，今日咧就又嚟到深圳，啱啱咧就喺福田口岸呢度過咗關。咁我今日要去嘅地方咧就係福田龍批市場。嗱，咁而家咧就要搭呢個4號線。咁我會喺呢個上梅林嗰度轉車，咁轉9號線，搭多3個站咧就去呢個梅景站。咁點解今日要去呢個福田龍批市場咧？咁因為咧就年近歲晚啊，咁相信咧就大部分人咧都有辦年貨嘅呢個需要嘅。當然啦，以往咧就喺香港辦年貨，咁但係而家關口開咗咧，咁北上辦年貨咧亦都係一個新趨向嚟嘅。而家咧我哋就由呢個C 出口梅景站嘅 C 出口，咁出到嚟咧就好快脆就到呢個福田龍批市場噶啦。咁就喺呢個位置咧，就轉個彎，咁再行多百零米咧，咁就到噶啦。咁以前我阿媽咧就辦年貨咧就買定嘅嘢咧就不外乎都係2樣嘢嘅啫，一係就生果，一係咧就海味。嗱，嚟到呢度咧就見到呢個商場咧就寫住呢個農貿批發市場嘅入口啊。咁但係我哋就唔需要喺度行入去嘅，咁因為咧裏邊咧就好多啲揼骨按摩咁咪會招攬你嘅。咁我不如唔行呢度，我就喺外邊嗰度街行過去，亦都一樣嘅啫。咁呢個福田龍批市場咧，咁佢就有啲海味同埋生果咧，都喺埋一笪地方一座大廈裏邊嘅啫。咁另外咧仲有好多啲日常用品啲家居用品咧都會有得賣嘅。如果你喺商場嗰度入咧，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咧就出翻嚟嘅。咁前邊嗰度高咗嗰座咧就係電梯嚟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搭電梯上去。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唔係正門嚟嘅。咁但係呢個位置咧就近地鐵站，所以咧就會喺呢度入去咧就會方便好多。咁一陣間咧都會同大家行去正門嗰邊，同大家睇下嘅。剛剛咧就從呢個位置咧就喺下底搭電梯上嚟。咁而家呢一度咧就係2樓嚟嘅。呢一層咧就圍住4邊咧，咁主要咧都係賣啲水果同埋蔬菜嘅。咁中間嘅部分咧就會係賣呢個參茸海味嘅。咁同大家睇下啲水果嘅情況啊。咁各樣水果咧都會有嘅。咁連沙田柚咧，咁一大袋咁有成10個8個嘅。咁佢呢度多數咧都係算斤稱嘅。咁以中國斤咁即係500克就為1斤。咁如果你買1 kilo 咧，就即係2斤。以前呢度咧就主要都係做批發嘅，咁而家都做埋零售噶啦。咁即係好似香港嘅油麻地果欄咁樣咁做批發之餘咧就做埋零售。呢度咧就有啲梅州嘅沙田柚咁後邊嗰啲咧就全部都係嚟嘅。咁都幾厲害下嘅，成個沙田柚山咁另外咧就仲見到好多士多啤梨咁都係國內品牌嚟嘅其實。咁外國嘅品牌咧就唔係冇，咁少啲咁解嘅啫。而啲士多啤梨咧就多數咧就來自東北嘅丹東咁出產士多啤梨咧亦都非常之出色嘅。咁嗱，而家見到呢度咧就相當之多嘅蘋果。咁亞克蘇嘅蘋果咧就係新疆嘅。另外仲有陝西樂川同埋呢個雲南嘅醜蘋果添。價錢咧就多數都以呢個出產地嚟定價嘅，所以新疆嘅亞克蘇蘋果咧就的確係會比較貴啲嘅，因為比較出名。其實整個龍批市場嘅水果咧就真係非常之多品種嘅，應有盡有。咁呢個藍莓提子咁柑蘋果芒果蜜瓜乜都有，數得出嘅都有。嗱，呢度咧又見到有呢個新疆嘅黑蘇蘋果、冰糖心咁隔離咧就係芒果。不過而家啲芒果咧就真係好似青 BB 咗啲喎。呢度咧就有啲蜜瓜同埋哈密瓜。咁嗰個檔主個靚女檔主咧就見到我影緊嘢咧，就突然之間咧就
遞咗一嚿蜜瓜過嚟俾我啊，咁啊俾佢嚇親添，咁啊當然啦，婉拒咗佢，多謝咗佢就算啦。不過又咁講，如果你要喺深圳呢度買翻啲生果落去香港呢，咁其實呢就拎係一個極大嘅問題啦。咁如果唔係住北區即係上水粉嶺呢個天水圍元朗咁呢，其實你要拎翻去，就算好似我咁拎去香港島呢，咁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麻煩嘅。雖然對比起香港咧就平咗起碼1/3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我啲咁嘅懶人咧就唔會拎嘅。但係如果你攞嚟送禮咁樣咧，佢有啲禮盒裝嘅咧，包得靚靚地咧，咁其實買翻去咧亦都冇乜問題啊。梗係啦，如果你包得靚靚地送俾人咧，就當然亦都要價錢合眼緣啊。就算連榴蓮咧都有專賣店，成個買翻香港咧就應該冇乜可能噶啦。但係咧佢有啲淨係榴蓮肉咧就急凍咗嘅，咁如果攞個冰袋袋住咧，都應該可以拎到翻香港嘅。士多啤梨咧，你係可以揀過晒咧，然之後先至叫佢包一盒咁樣包落去嘅。佢呢度咧就寫住丹東嘅士多啤梨咧就20蚊一斤，睇落都幾新鮮幾靚仔啊！面前呢啲咧全部都係車厘茄嚟嘅，五顏六色。呢一邊咧就有啲白色嘅士多啤梨叫做淡雪啊。老細開價咧就101蚊一盒，但係見我想走咧，佢就話100蚊都 OK。當然啦，我點會攞住個士多啤梨四圍走啊？市場中間咧就揀開咗好條街啊，呢條係第10街，多數都賣啲海味參茸咁樣嘅。羊肚菌咧就320蚊一斤，應該仲有價講嘅。而家面前呢啲咧就係雲南嘅田七，而呢度咧就有各種散裝嘅茶葉，鴨屎香就220蚊斤啊。而呢度咧就有好多急凍咗嘅海味魚翅鮑魚海參佢要浸發嗰啲咧，佢都會同你浸發好晒嘅，攞嚟一盒盒賣嘅。而家呢啲咧就係浸發好嘅海參你攞翻屋企咧一煲咧就食得噶啦。呢啲蝦乾咧就曬好咗咧都咁大隻未曬之前咧都應該係巨無霸嚟噶啦。行到盡頭呢度呢，就有幾間比較大間啲嘅參茸海味鋪頭當然啦，我就冇幫襯，就唔去搞搞震啦。行過呢，就望下就算啦。
咁啊睇離遠望咧，佢嗰啲咁嘅芭膠咧都非常之大隻啊，即係成塊面咁大塊，都仲係未發嘅喎。好啦，2樓呢度咧就行咗個圈，咁啊賣生果啊、賣參茸啊地方咧都睇過啦。咁而家落翻樓下，一落到嚟樓下咧就呢度咧就係賣花嘅。咁啊花鳥蟲魚咧，咁就其實佢花檔就唔太多嘅啫，得幾檔嘅。咁另外咧就有啲賣啲寵物雀仔嘅地方啊。咁我就認為咧寵物咧就唔該你領養啦，就唔好花錢去買啦。咁當然啦，你亦都帶唔到翻嚟香港嘅，只係睇下就算啦。呢一間呢，就主要呢，就係賣呢個雀仔啊，咁啊多數就係啲彩鳳啊咁樣嘅，咁啊顏色就非常之漂亮啊，但係你亦都帶唔到翻嚟香港嘅。有雀仔呢，就自然會有呢個觀賞魚噶啦。過年嘅裝飾呢，咁啊宮燈啊、揮春啊、利是封啊呢啲呢，咁啊唔少得嘅。咁但係呢一度呢，就好似我而家見到呢，淨係得呢一間啫喎。咁啊唔似得喺筍崗嗰邊啊，嗰邊呢就有成條街咁長啊，都係賣呢啲咁嘅過年用品啊。喺地下呢一層呢，咁啊海味乾貨街呢就喺面前啦，咁啊行入去望下，咁啊頭先上面嗰個呢就應該係參茸嘅，咁啊呢度呢就主要賣呢個海味乾貨為主，就連沙煲罌罉都有得賣啊！真係開門七件事，柴米油鹽醬醋茶呢都可以喺度揾到嘅。辣椒乾、辣椒粉同埋各式嘅香料呢，咁啊一應俱全啦。呢度呢一樽樽嘅都係啲醬料啊，咁啊有大樽有細樽嘅。呢條呢就良友二街啊，咁啊所以呢，佢哋啲嘢呢就分類得好清晰下嘅，咁啊但係鋪頭裏邊賣嘅嘢呢，就可能會好雜啊。呢一間呢，就主要都係賣啲餅乾零食啊，同埋啲堅果嘅。咁啊嗱，而家呢度呢啲呢，就一包包嗰啲零食嚟嘅。咁隔離呢度呢，就有啲開心果嗱而家面前呢一盒呢，就應該係合桃嚟嘅。
行完呢個糧油食品呢，咁啊不如行下啲海鮮嘅賣海鮮嘅地方啊。咁啊嚟到呢個叫做鮮活館啊。咁啊賣雞賣鴨嘅呢，我就唔睇啦。咁啊不如睇下佢有冇啲咩嘅海鮮賣啦。由於而家呢個時間呢，就已經係中午啦，咁啊人呢就比較少啲，咁啊有啲檔主呢都仲喺度食飯啦已經，咁魚呢亦都唔係太多啊，咁啊嗱呢度呢就買嘢嘅人呢就寥寥可數，咁啊老細喺度揀緊蟹啊，咁呢啲呢就係沙蟲啊，咁啊貝類就唔少嘅，台山膏蟹睇落都好似幾多膏啊！呢個時間呢，大閘蟹呢就已經水尾㗎啦，咁啊不過呢都仲有得賣。嗱，而家呢度呢就有啲象拔蚌啦，咁啊有大有細啊，上面嗰盤係細隻啲嘅，咁隔離呢啲呢就係花螺。嗱，而家見到呢啲呢就係田雞同牛蛙啊，牛蛙就大隻啲嘅，咁隔離呢啲呢就係黃鱔，咁啊好生猛啊，四圍喐啊，咁啊不過有啲核突。面前呢度呢，就係深圳市福田農產品批發市場有限公司嘅正門啊！福田農批市場呢，咁啊參觀完啦，咁我呢就會搭一個站地鐵呢，就去景田站嘅，然之後呢就轉2號線呢，就去呢個蓮塘口岸就返香港嘅。頻道結束之前呢，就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嘅嚇。咁啊，臘腸、臘肉呢啲呢，就係屬於生肉類啊，就唔可以帶過關嘅。咁如果大家辦年貨嘅時間呢，咁呢一樣嘢呢，就真係要切記啊，捉到呢，就可能要罰錢嘅。好啦，呢個北上辦年貨嘅視頻呢，就到此要結束啦。希望下個視頻呢，就再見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拜拜。